齊克古斯文，唔使等，即刻睇就係、是、贏。大家好啦，咁啊又翻嚟查古斯文時間啦嚇。咁之前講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古文啦，即係包括序言啦，嚇，好似筆記啊、遊記啊等等啦嚇。咁今日講嘅呢篇咧啊，即係大家可能又係耳熟能詳，又係有好大機會讀過嘅嚇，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所謂嘅寓言啦嚇，即係我哋講啊寓言咧，同埋成語咧，往往通係有啲關聯嘅，一通就成語四個字嘅嘛，咁通常個故事咧濃縮曬就成為四個字嘅成語嚇、啊。好啦，而呢啲通常都係發人心省，即係一定有教訓嘅，一定即係有言外之音嘅啊。咁呢啲咧，我哋通常喺中國嚟講咧，就相當於呢種所謂寓言嘅嗰個概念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今日咧講嘅呢篇寓言咧，係出自邊度嘅咧？就所謂出自蘇轼，又講蘇轼。咁但係咧，好多記載咧就只唔係來自蘇轼。咁點解咁樣講咧？嚇、啊！咁我呢度咧係引翻啊蘇轼咧有個著作咧叫做《艾子集說》嚇、啊。咁但係啊，《艾子集說》是不是蘇轼寫的呢？那就歷來有相當不同的說法啦，是不是？那最經典的譬如就是馬端林的那個《文獻通考》，因為一本很權一套很權威的著作啊，那所以呢馬端林就認為呢未必然也，即不一定是蘇轼所寫的，但是其他的呢，即譬如譬如曾燥啊，或者另一個著作叫《北昌松錄》啊等等呢，就話認為咧，呢個艾子集說咧係蘇轼寫嘅。咁當然呢種咁嘅爭論係點樣咧？我呢度就唔係我呢個節目要討論嘅嘢啦。今集咧就想搬一艾子集說入邊其中一段古仔咧，啊，即係同大家分享翻嘅，就係呢個咧齊王築城啊。呢篇咧好短，但係咧讀完我諗大家都即係。又搬翻今日嘅日子會點樣咧？即係會可能有啲諗法都唔奇嘅嚇。咁啊，一齊睇睇咯噃。齊王啊，一日臨朝，咁啊，即係例牌上朝啦。齊王嚇，故為侍臣約，咁啊，望一望啲侍臣，然後就講咯噃。吳國啦，駕於數強國家，帥府之備，今日調丁壯，築大城，自東海起，積連物。经大行，涉天元，下武关，威仪四千里啊！齐国咧，大家如果有读即系有读开即系春秋战国时代嘅，都知道齐国咧一定系上边接燕，下边接楚咁上下啦吓。咁、啊、都系强国嚟噶，当然齐国自己本身都唔弱，但系啊喺旁边几个强国黐住你。你就冇運行嘅，咁所以咧，齊國每年咧都要集好多嘅金錢啦、人力物力去守住呢個國家，係先？咁今日齊王就當然就講到呢個問題啦，即係嚇、啊、要諗住點樣去解決咧？調集壯丁，大量嘅壯丁，即係築一個好長嘅城去包圍到呢個國家。讀到呢度，大家就好似好耳熟能詳噶啦，我大家繼續讀埋佢啦嚇。嗱、啊，東海開始。涉連物，經大行，涉天元，下武關，嚇、啊！咁當然啦，呢幾個地方咧，即係積物、大行、天元呢啲都係一個地方啦，都係山東嘅地方。山東就即係頭先我講齊，總之包圍曬成個齊國，嚇、啊！咁而呢包含曬呢個包圍曬成個齊國啦，嚇、啊！有幾長啊？四千里，與諸國隔絕啊，使秦啊不得。批吴西，楚不得涉吴南，韩魏不得持吴之左右，岂不大利也？系咪先？咁啊，齐王就谂到啦，令到秦又好，楚又好，或者隔篱韩魏啊，都冇办法打你主意，因为捉到咁高嘅城啊。好啦，读到呢度，大家又谂起从始皇开始捉万里长城，捉到高一高咁嘅
咁啊，敵人咪冇辦法擒過嚟啦。可能齊王當時就先見之明咁嘅意思啊。好，我繼續咯。好，今百姓築城啊，雖有小路，而二日不復啊，有精樹侵如之患啊，可以永日矣啊！文吾下令啊，孰不因約而來也？太子對曰：今旦大雪，神吹潮啊，見路啊，則有民啊，裸露疆浮，望天而歌，神怪之，問其故。答曰：大雪應候啊，且喜明年人啊，食之物。我即今年凍死矣啊！正如今日築城咧，百姓不知享永日者，當在何日也咧？齊王講到起個起埲牆咁大好處，隔離左右都冇辦法打你主意，冇辦法擒過去侵入嚟啦。但係聽到嘅反面聲音就係乜嘢咧？啊，叫百姓去修埲咁嘅牆。虽然会攰啊，但系日后咧就唔会有咩啊，有人打你啦嘛，又唔会俾人侵略噶啦嘛，应该一劳永逸噶啦嘛，系咪先？我咁样落 order， 百姓系咪应该好高兴咧？系咪先？咁艾子又复佢啦，艾子可能头先讲到啦，有可能苏轼，亦都可能系第二个人啦。总之系你写一篇古仔，你写自己作者或者我哋今时今日写嘢咧，你话他乜都得啦吓，可能作者自己或者意见好啦吓。好啦，阿芝答啦。今日落雪，我早朝见到有个男人冇着衫嘅，喺地上面冻到屈喺度唔定，就望住个天，即系叹气啦，即系吓咁啊，问其故啊，问乜嘢事啦，系咪先吓？咁原来啊，呢场大雪咧就令到啲麦啊嗰啲咧就全部失收啊，即系冇啖好食啊，即系。我谂个老人就讲，个老人就讲啦。我谂我今年都冻到死硬噶啦，系咪先？啊，咁所以咧，等到呢座城起完嘅时候啊，即系都冇鸣响噶啦，系咪先？啊，咁我哋读完今时今日呢个环境，读完呢篇嘢咧，就会即系感觉到啲乜嘢咧？就系、是、有可能会觉得点咧？齐王有好嘅 project， 好嘅大计划，宏图大计，但系咧。就冇諗到百姓係點樣啦嚇，當然可能咁就盲目去做咧，咁啊即係變咗就係咧，你搞得嚟咧，其實啲人都無福消受，即係啊起一座城長城啊，即係百姓可能都已經冇啖好，搞到冇啖好食啦，甚至凍死喺路上面，即係都冇命享噶啦嚇，咁係。讀到咁樣嘅時候，大家就會好容易就將佢套用到今時今日咧，即係反映到啲乜嘢啦？即係譬如咧，頭先講到啦，從此王咧，即係啊諗住起長城嚇，結果咧根本都未起完咧，即係百姓都頂唔順啦，造反啦，揭竿起義啦，係咪先？又或者 N 年前啊，柏林圍牆起到高高過唔到去嘅，結果大家都係想辦法過到去，係咪？拱牆一冇咗咧。其實成個東德咁就玩完咗啊！好啦，又換轉今日，可能譬如一啲疫情啊等等各樣嘅措施啊，大家即係小市民就會覺得唔係唔想幫你嘅，而係你根本都冇顧到我哋嘅所謂福祉感受，係咪先？你搞得嚟，我又唔方便啊！咁呢篇嘢咧，我都要分享俾大家，可能或者都有啲諗法啦。當然都期望嘅。就係、是、即係行政啊等等各方面嘅人都不妨多讀呢一篇嘢咧，啊，即係唔好一味諗住坐喺度冷氣，即係辦公室度做冷氣分析，即係真係貼地啲去諗下咧，一個好好嘅，就算有好好大 project 啦，啊，更何啊，即係嗰個最基層嘅係應該咩感受咧？更何況啊？呢度咧就講咗一樣嘢咧，築長城其實都未必係一個好嘢嚟嘅，即係你圍住，其實百姓一樣有辦法走得甩，人哋亦都一樣打到你，即係我哋同睇翻中國歷史咁耐以嚟咧，結果都係咁樣。今日嘅講到呢度。
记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！